7號馬嘅綠色牧場王咧，好似完全失去控制咁，一路波勾。佢唔單止入唔到第一個彎啊，而且仲一路向外邊跑，就係撞埋欄度啦。以咁嘅速度撞埋欄嘅話，肯定人同馬都好傷啊！綠色牧場王咧，仍然冇辦法修正，一路衝緊過去。先兵衛兄，如果再修正唔到，拉斯壯就會撞埋欄㗎啦，點算啊？你拉緊條韁繩啦，轉彎啊，快啲轉彎啊！唔得啊！如果以咁嘅速度撞埋欄嘅，肯定會重傷㗎。拉斯壯，玻璃大啦，快啲轉彎啦！哎呀，又知你啊！今次玩完啦，玩完啦，我死緊啦！哎呀，係阿星啊！范富先生，你點解會用翻舊時嘅跑法㗎？訓練咗咁耐，你竟然乜嘢都唔記得晒嘅？大叔，阿星你點啊？間座，綠色牧場王點啊？有冇受傷啊？冇啊，佢冇受到傷啊。你又點啊？你同阿星有冇俾我哋撞傷啊？我哋都冇咩事啊。呢個時候，你仲係消除唔到嗰件事嘅陰影啊！你仲係記住六子俾佛光帶走嘅事？頭先將媽媽帶走嗰個男人埋嚟，佢話我知媽媽已經唔要我，已經唔記得咗我呢個仔仔啦。錯啦，佢只係講大話呃你噶咋。六子佢咁錫你啊，又點會唔記得你？你唔好相信啊！冇錯係啦，你當時應承過你媽媽要爭氣噶嘛，唔通你咁快就唔記得咗啦咩？不過，媽媽真係對唔住啊，拉屎壯，有一日最衰嗰個都係我啦。你信我啦，六子佢根本就唔想離開你噶，係因為我冇用爭落嗰個忽光一大筆錢，所以先要將六子俾咗佢當係還債嘅啫。我一定會將六子買翻嚟噶，你信我啦，我一定會噶。不過買之前，拉屎壯你一定要贏好多頭馬。只要你贏到好多頭馬，贏到好多大賽嘅，我可以用啲頭馬獎金去將你媽媽六子買翻嚟嘅。只要我可以贏好多頭馬，咁我就可以同媽媽一齊生活噶啦，係咪呀？冇錯啊，真係好對唔住啊，拉屎壯。算啦，大叔，你又唔需要咁內疚嘅。如果你唔係爭人錢，拉屎壯亦都未必有今日啦。又或者啊，呢啲係拉屎壯嘅命運嚟咧，係咪？講得啱啊！拉屎壯有今日，有好多嘢都係多得范富先生你噶咋。大叔，阿星，點啊，拉屎壯？你哋放心啦，我而家已經冇事噶啦。咁就好啦，嚟啦！而家唔係我哋喺度傾偈嘅時候啊！哎呀，弊咯，拉屎壯而家變咗爆尾啊！盡力去追啦！綠色牧場王，我哋去啦！啊，唔係，你而家係綠色牧場嘅救星啊！哇！喺7號嘅綠色牧場王拉停咗之後咧，再次起步跑過喎。不過咧，而家形勢同頭先完全唔同晒啦，所有嘅馬都將佢拋離晒，佢零零丁丁一隻包尾啊！跑都嘥氣啦，墮到咁密喎，有乜可能會追到上嚟得㗎？我哋嘅風雷電神今次贏緊都得啦！佢而家越放越順啦，帶嚟咗成4個馬位，跟住第2位嘅咧就係超級彈珠同埋白雪王子噶。綠色牧場王仍然係包尾嘅喎，距離尾二嗰隻馬都有成10幾個馬位啊！如果要追上嚟，真係要加油啊，拉屎壯！好啊！俾前面啲馬拋離咁鬼遠。而家拉屎壯已經盡晒力去跑噶啦。喺入到直路前，如果可以追得近前面嘅馬群嘅話，咁都有些少機會可以入到頭幾名嘅。咩話間座？你話有機會入到頭幾名？喂，拉屎壯啊！你唔係普通嘅馬嚟噶，你嘅實力高過晒佢哋噶！你快啲俾你嘅真正實力佢哋睇下啦！
我唔係普通嘅馬嚟，我實力真係高過晒佢哋嘅。不過我贏咗咧，要食家丁牛肉飯噶噃啊！哎呀，俾你激死啦！呢個時間都仲掛住食嘅，快啲全速前進啦！哇！遠遠包尾嘅綠色牧場王發力咁追啊，好犀利！哇，咁快追咗上嚟啊！咩話？哇！好犀利啊，好犀利啊！綠色牧場王咧三爬兩撥追咗上嚟啦，已經跟翻上去前領嘅馬群。綠色牧場王原來係有咁強嘅後勁喎！拉屎座究竟佢仲有冇力再上咧？拉屎座，加油啊！哼，就算點追都係於事無補啦。頭先為咗收復失地都用晒啲力啦，入到直路啊，肯定會腳軟啊！睇嚟入直路之前，應該可以追上嗰啲馬群噶啦。拉斯壯啊，你好犀利啊！我一定要過晒前面嗰啲馬。好啦，而家轉入直路啦！呢隻綠色牧場王咧，真係逢馬過馬咁啊！而家緊守內欄，希望可以逐步推進，超越前面嘅馬匹。哎呀，今次弊啦！如果走內欄，好容易會坐包廂噶，一定要拉出外檔相先得㗎。加油啊！快啲拉出外檔相啦！尖兵衛兄，我哋嘅視野範圍太低啊，睇唔清楚前面嘅情形係點樣啊，所以一定要小心選擇路線先至得噶。冇錯啊，我都睇唔清楚前面係點噶。哎呀，咁你諗住點做啊？我諗住最穩陣都係拉出大外檔上啊，守住內欄好可能會冇位上噶，錯咗 box 就好難拉出去噶啦。咁點得噶？我哋已經落後咗咁多啦，仲拉出去咪蝕上加蝕咯。而家好難贏到噶啦，如果想跑個位置都仲有機會嘅，只不過如果唔拉出外檔嘅，就連位置都冇機會啊，最多係跑第5、第6噶咋。照你咁講法，拉出去嘅話，都係最多得第2名嘅啫喎。如果守內欄唔蝕位又唔阻嘅話咧，都仲有機會跑到第1啦。係咪啊？冇錯啊，係咁就唯有選擇由內檔上啦。橫掂跑第2同埋跑拉尾都係冇分別嘅。係啊，大哥你講得好啊，冇錯啊。拉斯壯，尖兵衛兄，我明白啦，咁就由內檔上啦。開始衝啦！哇！真係好犀利喎，綠色牧場王衝得好勁啊！佢喺內欄一路試跑咧，上到第5、6位啦。爸爸，拉屎壯而家越衝越勁啊！繼續係咁嘅咧，真係可能會贏啊！首先一定要保持呢個勢先，跟住咧就係求神拜佛，千祈唔好有咩意外發生就好啦。爸爸而家點算啊？嗰隻好似狗咁嘅嘢衝得咁勁，好快就會追到風雷電神噶啦！你使乜咁緊張啫？佢走埋內欄肯定坐 box 啊，有乜可能會追得上嚟啊？放心啦，我哋隻馬呢場係一定會贏緊。講得冇錯啊！外檔一定要拉出外檔上啊！有冇人做好心捐啲血俾我啊？點解唔拉出外檔啊？搞乜鬼啊？唔係啊，佢咁就好啱嘅。吓？如果要爭取頭馬嘅，一定要走內欄先得嘅。弊啦，前面有馬阻住去路啊！尖兵衛兄啊，今次真係唔好彩啦，前面嗰2隻馬拍住一齊上啊，我冇可能喺內欄突圍而出啊，咁點啊？咁冇法啦，唯有盡快抽出外檔啦！而家連外檔都唔得啊！咩話？我哋而家被徹底包圍住啊！係一套馬，因為佢同前面嗰2隻馬用緊完全一樣嘅步速嚟跑啊！我哋而家坐緊天然包廂啊！可惡啊！係咁用話，拉屎壯嘅凌厲喘勁同埋速度，咪冇機會發揮啦！大件事啦！哎呀，激死我啦！最唔想見到嘅事啊，而家終於發生咗啊！帶頭嘅馬仍然係風雷電神啊，反而綠色牧場王而家守喺內欄嘅box位完全冇位上，到咗最後200米啦！